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平時見到阿水啦都係笑面迎人，個人咧就好好相語嘅。估唔到佢呢，嗰個老婆成日都窿口窿面，一啲都唔開氣。粵語當中有開氣呢個詞而家啲中老年人仲會講下開氣嘅，後生少人講嘅。粵語當中嘅開氣係咩意思呢？有兩重意思嘅，一重係指性格開朗咁解，話呢個人好開氣，即係佢性格好開朗唔開氣即係話佢唔開朗。咁另外咧，開氣仲有一重意思嘅，就係指面帶笑容，佢成日都好開氣嘅，即係成日都帶住笑容佢成日都唔開氣，即係成日咧窿口窿面嘅。咁開即係打開氣即係嗰條氣啦開氣，即係你見到佢就好開揚、好開明咁解所以有兩重意思，一個開朗，一個係笑容咁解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㗎，哪怕經歷咁多挫折，佢依然好開氣我身邊認識一啲朋友佢哋都俾呢個抑鬱所困擾，但係平時見到佢哋咧，都係一個好笑容可掬、笑面迎人、好開氣嘅狀態嘅。咁所以有時抑鬱呢樣嘢咧，真係認真要小心，多啲去關心身邊嘅人，好有可能嗰啲生得好開氣嘅人，分分鐘佢內心係緊閉嘅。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吹翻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吹翻下。